Keith 同埋 Erica 係九龍家庭及青少年教區嘅已婚人士，喺疫情期間前後幫咗7男6女成為門徒，將生命嘅道表明喺青少年組別裏面。我本身都好中意同啲年青人走埋一齊。當有兒童主日學，我都好想去帶一啲大班嘅，例如 Level 4、Level 5，好中意同佢哋一齊打波同埋傾偈嘅。感激神8年前有個呼召，叫我去青少年侍奉組別侍奉。我當時係好掙扎嘅，因為咧我係要離開一班咧同我好熟悉嘅朋友啦，一個我好熟悉嘅侍奉組別啦，加上我個細仔嗰陣時得嗰8歲，其實覺得係好挑戰嘅。後嚟我決定咧去祈禱啦，接受神嘅呼召，同埋唔好將自己嘅能力放喺自己身上，應該放喺神身上嘅。當疫情時，我諗翻起限制聚會，我諗下點樣可以同佢哋一齊呢？係咪就係靠 Zoom 呢？當時咧佢哋只係得初中嘅時候，我發覺佢需要同我哋走埋一齊。而咧我同太太諗下不如有個大膽嘅諗法，就係不如邀請佢哋嚟到我哋屋企網上主日崇拜。我哋當同啲父母去傾嘅時候，佢哋又會贊成嘅。我好大部分青少年可以走埋一齊去崇拜啦。而咧我同太太咧每逢嘅禮拜六咧都係預備買定晒一啲食物，等禮拜日去煮俾佢哋食。希望啦煮多啲大餐，佢哋中意食嘅，重量又唔會重複，又可以鼓勵到佢哋。後尾我就諗下，不如又可以加下啲朝頭早一齊食早餐、祈禱嘅時間。仲有埋一啲打波嘅時間，我都覺得呢啲時間好難忘。其實我好錫佢哋咯，其實每一個都好似自己仔女一樣嘅。咁尤其是喺佢哋18歲生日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係佢哋生命裏邊一個好大嘅日子啦，所以我會特登咧煮一大餐啦，同埋會為佢哋預備一個佢哋屬於佢哋嘅蛋糕咯，係好想話俾佢聽，我哋係好愛佢啦，好重視佢嘅。同埋我喺疫情裏邊咧，自己都 take 咗一個 course 年半嘅，嗰陣時都好想咧陪伴佢哋一齊經歷 DSE 啦，佢哋嗰種壓力咧同埋困難嘅，所以到而家咧，我同佢哋已經去到 campus 嘅時間裏邊咧，我哋都有繼續去聚會嘅。當時疫情就冇咗好多人一齊去聚會啦，跟住 Keith 係特登去我屋企樓下去揾我去傾偈，同埋送個生日蛋糕俾個 surprise 我，令我好 feel 到咩係愛。當時喺 BT 嘅時候冇咩朋友，翻 BT 都係因為 Keith 會肯同我傾偈，令我堅持到繼續翻落去。記得 Erica share 過，佢好想俾最好嘅俾身邊嘅人，所以每逢我哋生日嘅時候，佢都會邀請我哋上佢屋企食飯。煮我哋中意食嘅嘢，同整蛋糕幫我哋慶祝。Erica 對我哋好好，會好努力同我哋走埋一齊。喺 study 之前，佢會同我一齊去 pray， 而直到依家佢都會記得同埋關心我所經歷緊嘅嘢。喺佢所做嘅一切，我學習到咩係無條件嘅愛。我哋會繼續持續去成長啦，同埋陪伴佢哋係我哋好大嘅動力嘅。感激神，我哋帶領嘅青少年組別幫咗7個男仔、6個女仔成為基督徒。喺呢個過程裏邊，我明白咗要有耐性啦，接納喺青少年階段嘅2個兒子，最後佢2個都成為咗基督徒。當其時自己已經查聖經查到好厚，但係一直都唔明白神嘅愛係點樣。而爸爸提着赤腳行到風山，當時行嘅時候好痛，亦都好多奇怪嘅眼光望住我同爸爸。但係爸爸為咗我去知道神嘅愛係點樣，甘願同我一齊承受。由嗰陣時開始，令我真係知道神嘅愛係點樣。之後就令我好想回應呢份愛，去成為一個基督徒。即使係已婚有小朋友嘅組別，只要堅持將生命嘅道表明出嚟，呢一份影響力唔單止遍及青少年，亦都惠及自己嘅家人。